好啦，咁翻嚟買咗啲燒鴨，燒鴨，落啲酸梅醬。70蚊酸梅醬，4包，佢有4包酸梅醬。然後呢個午餐，中午食燒鴨。午餐喎，跟住燒鴨，仲買咗4罐啤酒，30蚊4罐30。好耐冇飲，好耐都冇飲。今日咧就飲下啤酒啦，好耐冇飲，飲下啤酒，飲翻杯冰凍嘅啤酒。今日翻嚟嗰陣時咧，喺地鐵嗰度咧，哇喺金鐘站咧，一上車，哇咁鬼臭嘅，咁我以為見到有個 B B 推住個 B B 車嗰度，以為個 B B 有賴尿，原來唔係，後邊有個阿伯，哇壓到七彩，又臭又剩。好啦，跟住嗰個又落咗車啦，跟住到西灣河嗰度有一個入閘，嗰條又係中年佬，孭住個背囊，我諗佢個背囊咧裝住對鞋，開工鞋，好鬼臭，哇擺喺我隔離嗰度，勁臭，因為撞咗一次，跟住有第二單，唔臭。今日好多大陸嗰啲靚妹落嚟香港玩，多數都去到會展嗰度落車啊！好似灣仔嗰度有咩狗展喎，動物展喎，呢個鴨髀，食鴨髀，食咗個髀先。好似啲人食扁皮鴨啦，就應該咧就食咗隻鴨髀，跟住啲鴨身咧就扁皮，因為呢個鴨髀嘥咗，食嗰啲扁皮鴨咧，啲人兩食啊嘛，我仲有得食啦煲湯，其實第一時間應該鋸咗俾你食，跟住有啲鴨肉咧可以整湯喎，嗰皮咧就係片咗啲咁啫，其實應該咧食隻鴨髀。個師傅嚟嗰陣時咧，第一時間唔該切咗個鴨髀嚟食先，跟住鴨身咧就片皮啦，片皮鴨，隻片皮鴨應該係咁樣食，係咪？嗰啲就嘥鬼晒，咁樣食法。冇翻嚟好多日，冇翻鋪頭好多日。不過用手食啊，滋味啲，用手食呢個髀嘅剁細咗，嗌俾筷子佢唔記得咗俾，要係算啦，用手食啦，滋味啲。食下燒鴨。就抵食，70蚊食個餐都差唔多啫。頭先我琴日咧就行過嗰啲牛腩麵檔，因為我唔食牛肉嘅，喺個窗門裝入嗰張餐台嗰度嗰個表，哇！啲牛腩咧一碗最平都150蚊，160、170，有啲人可能入咗唔好意思唔走人啊。而家坐落去，哇！原來100幾蚊。嗰啲開牛腩店嗰啲咧，應該有得做，因為佢講句唔好聽，請1、2個夥計已經搞掂，甚至單腳踢都有細間啲，嗰啲
嗰啲幾張台嗰啲，炆定一大餐喺度嚇。香港就冇冇嗰啲專賣羊肉嗰啲羊肉店，大陸有啊。香港就冇啲專賣羊肉店，炆定啲羊肉嚟賣。大陸有，香港冇。我唔食羊，唔係我食羊，不過唔食牛肉，唔食牛肉。大陸嗰啲牛肉平啊。食鴨，咁就今年呢個師傅就俾翻啲鴨頭鴨頸我，上次嗰個師傅就冇，我攞嚟送下酒咁，啲鴨頭鴨頸咯，好似送酒。嗰日冇飲酒，嗰排我食都係送汽水，送汽水唔係咁過癮，送下啤酒。好耐冇飲少啲，好耐冇飲。血糖過高咁乜都，不過久唔久飲一次冇乜所謂，成日飲唔掂。年紀大咗，身子弱，食乜都吸收。啲人講話，年紀大食嘢唔吸收，我覺得年紀大咗食嘢乜都吸收。食呢樣又話唔得，食嗰樣唔得，咪即係吸收啊！食呢樣又話血糖高，食嗰樣又話血壓高，咁即係吸收啦，係咪？後生先唔吸收，因為後生真係揾個杯水滿，個杯水滿你倒啲嘢落去，佢唔會吸收啊嘛，載唔到嘛。而家年紀大咧，即係個杯水啊唔滿啊，因為個杯水根本就好少水得翻，咁你可以倒啲水落去。如果杯水滿，你倒啲水落去都滿瀉，所以後生咧食嘢應該係唔吸收，係年紀大咗食嘢先吸收，即係等於個後生個杯水滿晒，咁你點可以倒啲嘢落去？年紀大咗個杯水已經得翻啲咁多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咪食乜都吸收嗱，杯水冇咗一大橛啦，你咪可以倒啲水落去載咯，係咪？佢杯水滿你咪載唔到，所以其實年紀大咗。食乜都吸收，後生食咧就唔吸收，即係細路仔唔使食補品，細路仔唔使食補品。年紀大咗話呢樣又唔食得，嗰樣又唔食得，咪就係食乜都吸收咯。後生咧食乜都唔吸收，因為佢杯水滿，滿佢唔需要呢啲嘢，唔需要呢啲營養，佢有自己個營養。大家年紀大咗咧，食嗰啲嘢咧。唔受得，即係吸收咗。咁年紀大咗食乜都吸收，所以咪食少啲。我有時啊忍唔住口咁啊食，我忍得住口嘅，一日食一餐可能好啲，或者2日食一餐，咁可能健康，都係忍唔到口。而家年紀大咗。又冇咩工作量咯，咁啊唔使辛苦，又冇做運動，消耗唔到。年紀大，食乜都吸收啊！喺我感覺，啲人話：年紀大咗咁食嗰啲又唔食咁得，其實就係吸收嘅。好多人唔明白，即係我親身感受，我自己覺得，即係好似杯水咁，你滿咗你點可以倒水落去啊？有煲滾水。滾咗，落下個杯，呢個杯落下，嗰啲水落去落下，冇翻嚟一排冇用啊！咁你滾水落下，跟住擠咁啦，跟住焗下佢啦。即係咁焗下個杯，好耐冇用，一排冇用氣，冇翻嚟一排，煲水焗下個杯，年紀大咗啊，其實食乜都吸收。
後生嘅食乜都唔吸收，乜都可以食。我後生嘅時候啲啤酒樽，用個牙一咬就開。而家年紀大咗，啲牙冇力，啲骨人我咬碎佢。後生嘅，而家年紀大咗，隔離嗰個改衣嘅車工改衫，車衣女啊，車衣女啊，三個先。嗰條友啊，嗰條雕刻佬咧開咗部 Hi-Fi 喎，咪喺度滾機。你玩 YouTube 弊處就係、一收到音樂咧就唔掂，所以我頭先啱啱就閂咗個門。即係 YouTube 就係、有音樂就賴嘢，所以就要閂咗個門。嗰條友退咗休，拎咗部 Hi-Fi 喺度開到好大聲。佢等到啲補習社翻嚟嘅時候，佢就熄機嘅。補習社啊3、4點啊，4點鐘到咯，就開始翻嚟啲補習社。車衣女啊，改衫都改衣有都做下。呢個翼啊，鴨翼啊，都咬過落嚟。呢間好香，呢間都幾好，呢間先話，呢間可以。呢間鮮鴨食咗下。自己嗰陣食，韓國居咁樣，咁啊搞下時間。本來我想試下開直播，直播咧唔夠流量，一陣間冇晒。喺屋企咧，我屋企個網咧就可以，鋪頭嗰度冇整上網，用呢啲一陣間冇晒流量。如果做直播，如果屋企坐喺度做咧，就得。因為揾人傾偈啊，有人喺度傾偈分享。咁好易做，即係揾個拍檔喺度傾偈，分享俾人聽啊！人哋可以坐喺度好似喺度聽下個直播啦，互動下，好似問答遊戲咁，有問必有答，互動。所以有個熒幕喺度打下字，傾下偈咁啲人啊，直播就可以，直播可以留啲fans 傾偈啊！自己一個人咧就好似喺度，祈禱咁樣，好似向天祈禱啊！自己一個人向天裏邊祈禱啊！因為你個款式咧差唔多，佢就好原教，你就咁，好麻煩。我改車衣女，幫人改嗰啲裙啊、衫啊、
褲腳去改衫褲，喺網上買到衫褲翻嚟揾佢改，改一個褲腳都應該幾廿蚊可能衫。食下係呢個鴨頭嘅，鴨頭我聽講話好似食鴨咧唔可以溝羊肉，即係如果羊肉同鴨肉一齊食咧，就會產生化學作用，有毒啊！即係羊肉同鴨肉一齊食會有毒，聽講係。以前有一本書咧，就講咧食豆腐咧就唔可以食腍柿，唔可以食酸嘢啊！食酸嘢，食奶咁啊！以前有本書可以咁做，教佢食呢樣嘢唔好溝羊。唔係啊，講嚟講去就係因為你腳生粗。唔係呢段係比較短啊。哦，即係你想平。如果你又要。啲鴨頭幾好食啊！啲鴨喎。呢個鴨個頭呢個師傅都幾好喎，將佢剁開邊。可能如果嗰個師傅咧就冇開邊，呢個師傅咧將個鴨個頭咧剁開邊，剁開兩邊，剁開兩邊咁啊可以食個鴨喎，食得好啲。呢個師傅都幾好嘅師傅，呢個師傅咧都可以剁嘢。改衫褲有啲生意。鴨頭。好香，好香喎！而家翻到鋪頭咁啊，拍下嘢咁，有啲人咧開著部機喺度咧做直播喺鋪頭度，我就冇做直播，因為直播咧要買嗰啲流量唔夠。如果我屋企整個固網，整個 WiFi 喺度，唔得。如果用電話個流量，好快就玩完，好快用晒。鴨個頭，嗰兩邊啊，呢個有鴨腦，鴨腦。我就一定會俾翻佢嘅，但係可能你塞粒喺嗰度，未定起嗰度。可能你海山你就會發覺，咦，原來喺呢度。應該你嗰度拍個型嘅，喺頭髮，喺呢度整不過條脷我啱啱又再補翻，就嚟甩晒啲出嚟，就唔舒服。即係你甩嗰啲椒啊，出邊嗰啲椒。咁啊，點解咧？整個鴨個頭都食晒。我保明100蚊。會變藍色啊？呢個唔講香港，你唔可以大陸做，大陸做就一定有機會。
改衣女即係改衫，後邊嗰鋪隔離鋪，我隔離鋪改衫，隔離嗰個以前教音樂嘅，教音樂嗰個而家冇翻嚟，賣俾人哋嗰鋪。嗰陣時我教音樂嗰個有9間鋪喺度，賣剩好似3間定4間，賣晒。以前買落賺咗錢，買咗9間鋪。有錢啊，買一個，買嚟增值。啲商場嗰啲咧，好多補習社，哇！呢嚿肉，好香，呢塊皮，呢塊皮好香，靜啲雞飲酒，我老婆知道鬧，因為夠唔夠飲下？血糖過高喎，因為夠唔夠飲啊？後生飲咗幾廿年酒已經。食一餐飯，有啲人做餐廳做酒樓嘅，成日諗住翻台點翻台，食一餐飯快幾都要半粒鐘啊！快幾都要半粒鐘，1粒鐘半粒鐘，慢慢食。而家我都食咗20幾分鐘啦，食一盒鴨半邊嚇。有啲人做生意諗住翻台都傻嘅。你過咗午飯時間邊度嚟食？嗰個有下午茶啊，又唔係個個人飲下午茶喎，有啲人唔飲下午茶喎。今日午餐同下午茶一齊食，咁咪早咗少咗翻嚟。先抹下佢先啊！佢個嘴抹下個蓋個邊嗰度，抹下個邊，因為個邊嗰度咧有塵啊，抹一抹佢，飲埋啲仔。飲下酒，啤酒啫。用手食咧，零舍過癮。呢嚿好香嘅呢嚿薄咧，喺個鴨近住個鴨頸再落些少嗰度，或者鴨 pat pat 下邊再落啲嘅，鴨 pat pat 就好酥喎，就酥嘅鴨 pat pat，對落些少嗰度，好香嘅呢嚿，好骨。好味。呢嚿嚟㗎，呢嚿好正㗎。即好似呢嚿，就呢嚿好正呢嚿，好薄。如果食鴨咧就最正就呢嚿，好香呢嚿。類嘅。而家平時喺屋企
講下嗰啲鬼故啊，同埋愛情故事，都冇咩人睇我講啲愛情故事，得嗰10零20個人睇，不過我都照做，冇咩所謂。就講啲區區都有鬼故，區區有鬼，講啲愛情故事。而家嗰啲做啲清潔，做嗰啲保養嗰啲，喺出面換緊燈膽，商場唔係整呢樣整嗰樣，得閒咧就整下啲隔層網，一係咧就通下啲冷氣嗰個冷氣塔，我清潔翻嚟，個女工攞住黑膠水行過，呢個女工都唔係好大嘅，40-50歲，做女工清潔，啲清潔咧換咗好多趟，全部都做唔耐，清潔讀唔到書嘅人咯，教新移民啊做清潔。自己去食，如果2個人食，佢3個人咧買一隻鴨食就差唔多，食一隻，即係3個人食一隻鴨，應該夠晒皮。不過唔知人，我就情願食鴨都唔食鵝，啲鵝肉都好鞋，但係又貴喎，但係一嚟唔知點解貴啊！啲鵝好難養喎，啲鴨咧就好，啲鴨好易養，100隻基本上100隻養到。啲鵝以前我細個時養過，10隻咧，最多養到2-3隻嘅。細個嗰時我養過，細個嗰時啊，乜都養過，鴨啊雞啊都養過晒，所以好多嘢養過。呢細個屋企有啲自由地嘅，養下啲雞鴨啊。嗰個我細個喺農場大，農場咩都有，有豬啊，有牛啊，乜都有嘅，有金啊，有金樹啊，有種米啊，禾啊，乜都有啊，農作物啊，農場啊，細個嗰陣時，我都種過，試過晒。所以啲鴨咧其實好食嘅，但係佢物以罕為貴啊嘛。呢啲鴨好粗生嘅，基本上100隻養到100隻嘅。啲鵝啊，死亡率好高啊，好難養啊！細隻嗰陣時，你10隻最多養到2-3隻嘅嗰陣時。但係而家可能打啲疫苗落去咧，可能易養啲。但係以前咧冇啊，冇打針喎。而家打針咧，可能易養啲。啲鵝肉咧好鞋啊，唔好食啊，鞋。因為比較大隻鞋。所以有啲人家人咧用啲番鴨啊，番鴨嚟養，啲番鴨都好鬼死大隻嘅，10幾斤一隻，10幾斤一隻嘅。啲鴨咧就好食，香，咬翻好多個番鴨、白鴨、泥鴨、糖鴨咪最好食。啲白鴨咧麻麻地，白鴨就番鴨咧就好鞋，好鬼大隻嘅番鴨。啲人嗰啲冒充嗰啲鵝嗰啲咧就用啲番鴨。啲番鴨咧個耳背嗰有啲肉啊，黃黃地色嘅。啲番鴨，但糖鴨就好食啊！糖鴨呢啲應該係糖鴨，好好食。以前我而家大個，我而家年紀都大啊嘛，所以冇喺出面打工。係啊，我好少打工，做生意做咗幾廿年，但係我做生意都冇發達，不過得個做字。好似我哋啲人
就係外表咧好似好酷，其實內心好熱情，外冷內熱，我呢種人睇落去咧就好似好酷咁，其實心好熱啊，外冷內熱。做生意人就覺得你就係冷啊，其實未必。其實我啊好善良，心地好軟。我手揸住食係幾過癮嘅，呢個肥高嘅少少。我有時咧睇視頻咧，咁啊嚟做直播啦，咁可以互動啊嘛。我打字上嚟搭爹，人哋唔騷我。其實嗰人咧，出面啲人咧做直播咧，你唔課金咧，佢唔同你傾偈，即係唔俾錢，即係唔課金咧就冇偈傾嘅。因為有時我出面嗰度咧見到人哋做視頻咁啊打下字咁，想搭下爹咁啊。人哋係唔會騷你嘅。如果你課金咧，人哋會多謝。即係如果你做視頻咧、直播嗰啲嘢，你諗住就搭爹。咁你如果唔課金咧，人哋唔會回覆你。但係有啲人初哥咧，啱啱做直播嗰啲咧，你咧就走去打兩個字咧搭爹咧，佢又會覆你嘅喎。佢做得耐咧，佢就變咗嘅，變咗咧。你冇錢就冇得傾，冇錢都唔會同你傾偈。冇錢冇得傾嗰啲就，即係嗰啲啊。咁你唔課金咧，佢唔會回覆你嘅。但係初做嗰陣時咧，你打兩個字咧，佢就即刻讀下你個名嘅喎。咁如果佢做得耐啦，佢做咗1-2個月之後咧，佢變咗熟手咗啊。你唔課金咧，佢又唔同你傾偈嘅。其實我咧就冇咩所謂，我冇所謂，我傾偈嘅，即係有時悶得滯咁啊，做下視頻。有啲人就覺得，哎呀，人哋唔騷自己，不如自己開啊，自己開自己講啊，係嘛？咁我話拍定嘅，做直播咯，唔夠流量啊！出街做，但如果喺屋企又唔同。以前就無限上網嘅，而家唔係啊！如果你個電話咧，如果你唔買嗰啲流量卡咧，一陣間你冇晒，用一陣間你冇晒，成電話都打唔到，用鬼晒流量，電話你打唔到。所以我冇做直播，我唔係唔做。咁咪如果買嗰啲流量卡咧，有啲都100幾蚊一張。以前有啲幾百蚊嘅，有啲平啲啦，100零蚊一張，有20零 G。咁如果佢用鬼晒咧，都可以用到嘅，就冇咁高清。但係你用嗰啲卡就好快就冇㗎啦，即係買啲流量卡。有啲人咧，好多人走去鴨寮街買，鴨寮街專賣嗰啲電話卡叫嗰啲流量卡啦。好似人去旅行啊，去買嗰啲卡啦，有啲人買10幾張㗎，一去做直播啊嘛。你做直播你唔買流量卡咧，如果你用電話裏邊嗰個卡咧，嗰個流量咧一陣間就冇，等你電話都打唔到，等一陣間你電話都打唔到。所以我冇做直播咯，我又冇買嗰啲，我冇咩人睇，好少人睇。我啊做咗好多年啦，我先做到同佢可以有咩合作伙伴咯。我而家都合作伙伴㗎做咗。我試過想搞第二啲咧，都唔得，好難嘅。佢成日加嚟加去啊，有1000訂閱，而家又講翻500，有試過3000，有4000小時、500小時，哇好多㗎，好複雜，成日都轉嚟轉去。同我哋呢啲咧，其實空虛寂寞嘅人啱做，咁對住鏡頭咁講下嘢咁。
如果直播係過癮啲，因為有互動啊嘛。你又同下啲觀眾啊、啲 fans 啊互動啊、傾下偈啊，咁啊佢講啲嘢啱聽，你咪可以撳嚟互動下啦嚇。有問必有答咁係嘛？但係我就主因咧，我就係、我出咗街啊，翻去鋪頭唔夠流量，所以我冇做，我又冇買嗰啲卡咧，冇買流量卡。如果人哋買咗流量卡咧，就可以做。如果而家淨係用個電話嗰個流量咧，一陣間啊，你個電話都用唔到。咁我而家拍定先啊，拍下咁擺上去，大家分享下，就係咁噶啦。不過我飲咗酒咧就過癮啲咧，唔飲酒我冇乜嘢講。飲咗酒咧，嗰個好似 I.Q 高咗少少，唔飲酒咧就跌咗落去，好似降咗呢咁。進嗰條咁我都係雕刻佬嘅，揾咗出嚟。其實我細個都做過雕刻嘅，而家雕刻有鬼用咩？3D 打印得啦。我細個嗰陣時咧，土瓜灣碼頭嗰度學做雕刻。嗰個老細啊，日日叫我走去送公母，走去五金鋪買嗰啲黃牌鐵咧翻嚟做公母，又冇嘢學喎，跟住叫我去送公母，跟住簽3年合約，我係唔鬼做。咁我老表嗰個舅仔咧，佢就繼續走去讀，後尾佢做咗老細，去東莞嗰度咧。就請啲伙計咧，就教識佢哋點樣做雕刻、做公母，啲塑膠公母嗰啲。你做個公仔啊，做乜嘢都有個帽啊，做個膠箱啊，都有個帽啊。佢初嗰幾年揾到好多錢。初我做公母嘅時候係200蚊一個月啫，幾恐怖。做舞師咧就500，師傅嗰陣時得3000蚊一個月。咁佢咧就學識咗。走去東莞嗰度揾咗幾年錢喺東莞開，而家有3D 打印啊！你將嗰個程式嗰個零件咧，全部整好晒，揾個3D模類一輸入程式啊，個 3D 嗰度打印啊，打印個模出嚟啊，仲使鬼你雕刻咩？但係嗰陣時做個模都，即係嗰陣時幾廿年前啊，40年前啊，做一個公模啊都成10幾20萬，但係嗰陣時人工好奀嘅，做個模咧。我初做嗰個模咧，就做嗰個胸圍嗰個模喎，我第一個模喎就係咁鑿，哇！啲胸圍嗰陣時幾好賺啊，啤出嚟㗎嘛，佢就做個模。嗰陣時，跟住嗰啲老闆咧，同埋啲師傅咧好撚蠱惑嘅，買塊模翻嚟咧，就成尺口嘅，刨都得翻2-3寸，刨鬼咗啲鐵咧攞去賣，賣爛鐵。咁將嗰塊黃牌嘅做公母嗰個黃牌鐵咧，係咁刨，嗰度成尺口嘅，刨都翻2-3寸，跟住嗰啲攞嚟賣爛鐵屎，嗰陣時啲師傅撚蠱惑，咁啊賣咗當啲下爛錢嘅。嗰陣時我細個嘅時候，喺度學做個公母，黐線嘅，日日叫我走去送母喎，送公母喎，同埋走去買嗰啲。即係當你雜工咁用，我唔鬼學。我細個時係咁鑿咯，鑿嗰個模啊嘛，咁鑿嗰個銅模，鑿嗰個胸圍模。咁啊鑿到最尾嗰陣咧就俾師傅，啲師傅就喺度打磨。即係纖唔粗嗰啲係俾你做。其實計佢幾支針㗎嘛，佢啲針撐開嗰個模㗎嘛，一撐開個模㗎嘛。整到成對手啊，花晒啲鐵屎啊，揸住部機係咁跌咁磨。後尾我冇做，揾我笨嘅唔鬼做。後尾我嗰個老表嗰個舅仔咧就學識咗，佢都揾咗幾年錢嘅，之後都冇得揾啦。而家人哋用個3D 都打咗個模出嚟咧，用個3D 都打咗個模出嚟，你只要 set 好晒個零件，佢就幫你打咗個模出嚟，咁就可以啤㗎啦。啤啲工具出嚟，細時嗰時候呢啲人唔使乜計算啦，有幾多支針啊，個水口啊，咁佢咪就灌嗰啲膠漿入去咁咯，一啤個模出嚟嘅。佢有部好大部機器嘅，個機器隨時可以換模嘅，佢有支喉管咁樣，跟住插落個模嗰度，跟住灌啲膠漿落去。
嗰陣時40年前咧，一個帽都10幾20萬，做一個帽。但係嗰陣時，我嗰陣時做僆仔學師啊，先得2嚿水個月，黐線，200蚊個月。而家200蚊半日都嫌少啦，咪200蚊個月。我都經歷過嗰陣時人工好少嘅年代。第一份工咧就係200蚊，嗰陣時走去做公務，跟住走咗做酒樓咧就點心咧就900蚊個月，跟住出咗尖沙咀去做咧就1200蚊，跟住嗰陣時識得嗰個做戲嗰個女仔嘅劉雪華，佢同我一齊喺度賣，佢就賣點心嘅點心妹，我咧就做煎炸，嗰陣時識佢，佢嗰陣時學緊做戲，佢都未做明星，佢嗰陣時喺新蒲崗度做戲。我成日同佢一齊坐車去新蒲崗嘅，喺尖沙咀，坐巴士去嗰度。我就去新蒲崗嗰度租圖書睇，租圖書啲圖書咧就2蚊一個月，租一本書2蚊一個月，喺麗宮戲院個邊嗰度嗰啲街邊圖書館，即係街邊嗰啲租書2蚊個月。跟住我走咗去做酒樓，我走去識咗劉，佢而家唔認得我啦，佢而家都好老啦，60幾歲。嗰陣時佢應該18歲，我嗰陣時得15歲到，我15歲，佢18歲，佢大過我，佢大過我。後尾佢做咗明星，不過而家佢唔知仲勁嘅得我啊！我都走去做過戲嘅，做茄啡冇人知添，做過好多嘅，好似咩霍元甲啊啲，我都做過嗰啲戲嘅，做茄啡啊嘛。喺大陸細個時候，我拍過 MV 嘅，未嚟香港之前。嚟到香港咧，由個讀攝影師又駁落去喎，佢又就拍。我撞到個劉雪華。細個嗰陣時咧，我嗰陣時17、18歲，就轉咗去做工廠。嗰陣時係吳君如，同人講咧我係男朋友，我爭啲俾人打。吳君如，佢嗰陣時都係同我，佢應該同我同年。佢同人講我係男朋友。嗰陣時喺劉南光咧做導演嘅，都唔知係咪偷拍緊我，因為我細個拍過 MV 嚟到香港。佢同人講，一條粉腸咧就中意吳君如，想追佢。咁啊佢啊，我喺尖沙咀嘅格蘭地酒樓嗰度走廊啊，都係飲酒。咁飲完酒成班人出去咧，坐地鐵啦，行去尖沙咀。嗰條粉腸咧就想揼我喎，我覺得點解佢唔夠我打啊？我細個都學過功夫啊嘛，一手俾我撳低咗佢，坐車坐到太子站啊，發癲發酒瘟啊，想打我，咁我撳低咗。後面喺劉林光個表弟啊同我講，嗰條友仔咧，佢中意吳君如，但係吳君如咧就同人哋講話我係佢男朋友，咁咧嗰條粉腸咪借酒打鳩我咯。但係而家吳君如佢應該唔記得呢個故事，但係佢當時佢同人哋講咧，話我係佢男朋友。嗰陣時劉林光係導演嚟，我唔知佢係咪拍緊戲啦。我可能俾人過咗一棟啦。因為我細個拍過 MV 咁嘛，喺大陸嗰陣時拍過 MV，嗰啲咩閃閃紅雀嗰啲 MV 啊，我細個時候拍過咁嘛。嚟到香港個導演又叫我嚟香港啊1個禮拜，啲人叫我上電視台，我想去無線，跟住去咗亞視，即係嗰陣時唔叫亞視啊，叫麗的嘅。後尾我又去過麗的呼聲嗰個部門咧，就喺荔枝角嘅，喺好似喺長順街好似係嗰度咩長怡街咁乜嘢㗎，即係總之荔枝角嗰度嘅嗰個寫字樓喺荔枝角嘅，嗰陣時去過。咁嗰陣時叫我去電視台，我又去咗電視台。我嚟咗香港1個禮拜，咁啊電視台打電話嚟，佢唔知點解有我電話㗎。嗰陣時我喺牛池灣住㗎嘛，嚟咗香港。嗰個牛池灣啱我住嗰間屋咧。咁我姑媽咁啊，佢就借過俾李小龍拍戲喎。李小龍拍嗰出唔知咩鬼嘢戲啊，唔知龍爭虎鬥定係精武門啊。但係李小龍借過嗰間屋拍戲，但係我有個姑媽個細妹係姓方嘅，唔知方咩華，我姑媽嗰個細妹啊。
就嗰間屋我借過俾李小龍拍嘅。嗱，唔知點解佢有我電話，有我嗰間屋嘅電話去。我嚟咗香港，佢係知道嘅。嚟咗香港，佢知道我嚟咗香港。後尾打電話叫我去電視台。我話點樣去啊？咁佢話你坐地鐵去咗樂富，樂富嗰個樓梯好長嘅，你行上去廣播道。咁我初初去咧就去咗無線嘅，去咗無線嗰度嘅。咁無線嗰度後尾就上咗一陣。無線都唔知做過1、2出 K-F， 我唔知做過乜鬼戲。嗰陣時見到阿鄭少秋，講起鄭少秋又好古怪。咁我喺89年嗰陣時咧，90年代嗰陣時咧，89年、90年嗰陣時咧，我就喺土瓜灣燕安街嗰度開咗間上海包店，賣上海包嗰啲上海點心。咁我就走去九龍城嗰度買雪櫃。咁咧嗰間賣雪櫃嗰個咧，許冠傑個老豆咧就喺嗰度做整雪櫃維修嘅喎。咁我喺度買雪櫃，咁冇人夠膽請阿鄭少秋做嘢喎。鄭少秋出咗部3.3嘅貨車，就冇人夠膽叫開齋，因為嗰陣時阿肥肥咧就同佢又婚姻亮起紅燈啦嚇，要逼阿鄭少秋翻去啊嘛。咁冇人夠膽請阿鄭少秋嘅，竟然第一單咧生意咧，阿鄭少秋出咗個3.3做司機啊嘛。係我第一單請佢搬嘢喎，嗰時佢食到好鬼大隻喎，好鬼大力喎。咁佢就喺九龍城嗰度，咁啊買咗雪櫃咧，咁我叫咗佢幫我車咧，佢架3.3嘅車，冇人夠膽請佢㗎，我唔知喎，我咪照請佢幫我做嘢咯咁樣。咁我請咗鄭少秋幫我搬嘢，佢搬個雪櫃好鬼大力喎，嗰時好肥喎，食到而家睇下都36年啦，36年前啦應該，即係差唔多36啦，35、36年啦，89年、90年嗰陣時我請佢，哇佢好鬼大隻嗰陣時，但係嗰陣時肥肥落咗江湖打壓令啊嘛，打壓鄭少秋啊嘛，咁冇人敢請佢嘅，我啊請咗佢幫我搬雪櫃喎，佢出咗3.3，好鬼大力嗰陣時，佢整幾條木方咧個3.3咧，將2個好大嘅雪櫃，我嗰陣時買咗2個好大嘅二手雪櫃，佢好鬼大力喎，擠幾條木方咧，就喺個要拖落嚟嘅，嗰啲拖得喐喎。之後啊，鄭少秋先人敢請佢啫嘛，我開咗頭。即係其實講起身，鄭少秋要多謝我，當時冇人敢請佢，係我請佢嘅，請佢幫我搬嘢，冇人敢請。不過佢而家講起可能記得㗎啦，佢唔記得咗我，即係當時冇人敢請嘅，肥肥好鬼犀利㗎嘛，一落咗江湖即係江湖逼佢唔準佢肥肥走，鄭少秋走人啊嘛，咁肥肥想逼佢翻轉頭啊嘛，就等佢冇嘢做，冇人敢請佢，但我烏當當啊，我唔知喎，我就請咗佢做嘢，請咗佢幫我搬雪櫃啊，咁我開咗頭啦，開咗頭咪之後冇人敢請佢啦，後尾佢又可能冇再做嗰啲搬運啦，曾經試過俾阿肥肥逼到佢咧冇得撈啊嘛，咁啊出架3.3個貨車，咪就喺九龍城個雪櫃嗰個賣二手雪櫃嗰度等生意咯，冇人敢請佢㗎，我請咗佢咯。嗰陣時我開咗間嗰啲鋪頭嘛，但係出唔到牌。其實嗰陣時咧落告票告我咧無牌經營嗰個，其實我認得佢嘅。其實佢做咗電視台個經理，初去做檢控官，告我無牌經營。好鬼難出牌啊！嗰陣時開飲食，黐線嘅。後尾我同嗰啲檢控嗰啲發牌照部嗰啲嘈交，佢先講俾我聽，原來全香港咧得8000幾個牌嘅啫。咁你哋申請永遠攞唔到牌。佢就話你呢樣唔得，嗰樣唔得，咁等你改嚟改去咯。哎呀，等間又話你哋封喉咧又唔合規格，其實你合規格嘅。咁又改完，佢又話：哎呀，又嗰個2個幫把度扯貓尾喎。呢個就話咁，嗰個話咁，我係大，佢係細，咁啊改嚟改去都冇辦法，都出唔到牌啦。後尾我咪同佢哋嘈交嗰啲，後尾又講咗俾我聽，全香港得8000幾個牌嘅啫，
咁佢叫我去頂人哋嘅，我話人哋有得做嘅，移民去非洲嘅都唔會頂俾我啊嘛。嗰陣時我就因為工廠開始衰落啊嘛，啲工廠啊個個都想大陸開工廠啊嘛。當時工廠仲好笑啊，啲老闆啊，翻大陸做生意嗰啲黑社會先會翻去啫嘛。話你放心啦，喺度做，我哋唔會上去。喂，過咗半年啊，啲工廠啊全部都人人搬屋啊。你今晚喺度開緊通宵啊，聽日間廠去咗大陸啊，聽日翻嚟間廠已經冇咗，真係笑鬼死㗎！嗰啲老闆話齋，你放心做啊，我哋係唔會上大陸嘅。嗰陣時嗰度做好笑啊。咁呢日一有貨翻嚟香港呢，我又做咗製衣廠，我先轉咗行。啲老闆呢會打電話叫啲人翻嚟辦車工嘅，等勞工處走咗呢，佢哋就收工。嗰陣時我做過，即係講，我都試過好多啦。我細個走去拍戲嘅時候，我都遇過嗰陣時周潤發咧，周潤發嗰時窮到死，佢走去拍《重慶晚》，我又走去拍周潤發，你拍《重慶晚》，有鬼難倒佢周潤發嗰陣時。唉，而家嗰啲人都唔認得我啦。梁小龍嗰陣時，我同佢拍《霍元甲》啊，而家又話佢瓜咗啊！突然間，我同佢拍翻《霍元甲》，咁我又細個又學過功夫啊嘛。咁嗰陣時喺麗的嗰個咖啡室，佢有個咖啡機嘅沖咖啡飲，我成日沖咖啡就，咁啊成日喺度大家比武啦練習啦。咁如果我箍你個頸，咁你點樣化解啊佢啊？嗱，你如果咧用個下巴一扼佢個手踭，個腰骨一彎，條腰一彎，咁啊成個人晾起個地啦，揼佢落去啦。其實梁小龍就學空手道㗎嘛，仲有識嗰個叫石鬼仔啊，嗰個石鬼仔同阿梁小龍都幾 friend 嘅。咁啊，嗰石鬼仔咧就學六合八法嘅，即係六脈神功，佢學六脈神功。咁我細個都學過好多門功夫嘅我學過好多。我細個周圍拜師學藝嘅，即係我學過好多。我咩都學，咁我樣樣功夫都識少少。咁等我只係10幾歲，咁啊嗰陣時都好迷啊李小龍啊嘛，我都學過詠春，我都學過。詠春啊，我第一套學嗰啲就少林拳36房嗰啲，都學過好多功夫啊。嗰啲空手道嗰啲我都知半解嘅。其實梁小龍就學空手道，跟住嗰個石鬼仔咧就同我梁小龍啱。我哋細嗰陣時走去拍《霍元甲》，大家嚟節初玩下。我嗰陣時得15歲嘅，好細。嗰陣時拍《霍元甲》啊，嗰陣時我嚟做茄喱啡喺度話。咁我有個 friend 咧，佢又都其實佢就係我老豆啲知青嚟嘅。我老豆做隊長㗎嘛，咁佢係下放知青咁喺我老豆公司度做嘢。咁佢都學過詠春嘅，咁佢個師傅咧就拍過李小龍戲嘅，但係西鄉教頭嚟嘅。咁佢成日表演啲功夫俾我睇下嘅，佢表演下嗰啲，咁我都同佢有玩嘅。後尾佢嚟到香港又撞到我，咁大家一齊走去做茄喱啡，佢都做過好多出茄喱啡嘅。咁嗰啲咁啊嗰陣時咪接觸過下嗰啲藝人咯。米雪啊，嗰陣時我都好中意佢嘅。我細個嘅時候，佢當佢偶像嘅。我同佢一齊喺斬竹灣拍戲，不過佢唔知記唔記得我。佢好驚鬼嘅，叫我陪佢走去嗰啲山邊嗰度屙尿。即係米雪啊！但係佢應該唔記得我喺斬竹灣。斬竹灣，我嗰陣時好迷戀，即係我好中意啊米雪嘅。咁我有個 friend 咧，佢又係就同我一齊，佢又做茄喱啡嘅，佢又中意魏秋華。咁佢又佢又中意江欣燕嘅，咁好笑嘅。咁佢屋企有層樓嘅，收租嘅。佢聽到江欣燕咧就想租屋，佢又放租啊！佢知道江欣燕住嗰度喎，佢放租上江欣燕租佢屋企。佢細個嗰陣時，細個嗰陣時過氣咗啦。嗰個梁小龍都啤咗，但係佢嗰次喺大埔咧，佢唔知點解佢同阿周潤發咧就去咗大埔4條里嗰度。咁我喺大埔4條里嗰度等我老婆，咁佢就走埋我身邊同佢講：我話你知唔知我係邊個？阿周潤發講：記得你新橋惠㗎嘛。咁佢知道我喎，但係阿梁小龍又喺度，梁小龍嗰時同阿周潤發又喺度，但係周潤發好似仲記得我。話哎呀，你係新橋惠㗎嘛？我唔知點解佢仲記得我。因為佢細個時候好難，佢嗰陣時後生嘅時候好難到嘅。嗰陣時40幾年前，81、82年
佢仲認得我，嗰陣時佢仲記得我，但係咁巧唔知點解喺度見到佢咯，喺大埔四條里嗰度。我話你仲認唔認得我？我話我認得你，你係新橋圍人啊嘛。我係深圳人嚟嘅，其實我係深圳嘅。嗰陣時，我深圳嗰陣時得好少人嘅啫嘛。我老豆喺個深圳嗰陣時得1000幾百人嘅啫嘛。我老豆係東江遊擊隊，其實我阿爺係東江遊擊隊創辦人嚟㗎嘛。我老豆係小鬼隊隊長嚟㗎嘛。咁啊，所以嗰陣時香港有啲嗰啲左派電影公司上大陸拍戲，可能揾我做 MV。殊不知我嚟咗香港，咁佢哋又揾我咯，即刻打電話叫我去電視台啊！佢嚟咗香港，我嚟香港唔夠一個禮拜，喺電視台打電話俾我。我細個嗰陣時咧，我覺得米雪好靚。我細個嗰陣時我都幾中意米雪嘅。其實細個嗰陣時其實劉雪華嗰陣時我同佢做過嘢咧，又係跟住我做酒樓，佢去賣點心咯。佢去新蒲崗學做戲嘅啫嘛。不過而家講起佢就可能記得啦，佢都唔認得我。其實我老表咧借間公屋俾佢拍戲，唔知點解喎，借一間屋俾阿劉雪華，佢嗰陣時應該係伊東升做導演嘅。跟住拍戲爆風球喎，喺瓊山縣啊，即係虎山道瓊山縣嗰度。成部冷氣機吹咗落街，好似22樓喎，幾恐怖！但係拍嗰出係鬼戲嚟嘅喎，應該係劉雪華第一出戲，所以我覺得好奇怪。我嗰陣時喺尖沙咀同阿劉雪華一齊，我係做煎炸仔咧，佢係賣點心，佢係點心妹。其實我第一份工就唔係我第二份工就喺西貢永和做點心仔，得900蚊個月。我第一份工就做雕刻啦，得2嚿水，一個月200蚊。嗰陣時我14歲，200蚊個月。跟住我14歲幾啊，15歲到啦，咁就去咗西貢咧，900蚊，哇好開心啊900蚊，多咗幾倍。跟住就去咗尖沙咀海洋，1200蚊個月啦。咁啊同個包皮仔一齊做嘢，唔知係咪而家佢個名叫做林海峰。但係唔知係咪而家做 DJ 個林海峰喎？如果佢係孖腳趾公嘅咁就係啦，因為佢腳趾公咧多咗一隻嘅，人哋5隻腳趾嘅，佢係6隻腳趾嘅。個腳趾公咧就孖腳趾嘅。如果佢係孖腳趾嘅咧，孖腳趾公咧，咁呢個就我細個識嗰個林海峰。我就同佢一齊我就喺西貢永和做點心仔嗰陣時識嘅，但係咧佢係先出去嘅，佢就去咗尖沙咀海洋做。我細個就同佢喺海洋做過嘅，不過而家大家大個咗啦，大家都6張嘢都嚟啦，6張嘢啦，又已經60歲啦，咁佢又唔知仲認唔認得我啊？咁如果佢係孖腳趾公嘅，咁就係。即係個腳趾公係孖嘅，嗰陣時我仲問佢點解你唔切咗一隻腳趾公多咗出嚟咧？佢細細隻嘅喎，腳趾公生多咗一隻嘅喎，人哋5隻腳趾，佢6隻腳趾，孖腳趾公。咁佢又同我講咧，個腳趾公連住血管嘅，佢想切嘅都切唔到嘅。咁如果佢係孖腳趾公嘅，咁就係啦。我曾經都試過翻去揾過佢嘅，佢都冇喺度做。但係嗰陣時我翻去揾佢嗰陣時，我都係20幾歲。翻去尖沙咀嗰度嗰間酒樓，我已經轉咗行啦，冇做。咁啊冇鬼做。嗰陣時嗰個做大佬一個2佬啊，應該就佢個親戚喺度做，佢又想逼走我，之後就請第2個人啊嘛。咁佢無理取鬧，咁我唔鬼做啦。佢係無理蝦我，我話唔鬼做，我走咗。咁我就冇離開咗嗰間海洋啊嘛。嗰陣做間海洋嗰度。嗰個海洋咪就嗰個20蚊張咯，張宇人同阿張耀永係老闆嚟咯。因為咁奇怪，佢又係做戲，就係有投資娛樂嘅喎，唱片嘅喎，張耀永。嗰陣時我咪就喺嗰間海洋皇宮酒樓夜總會做咯。嗰陣時耀興咪去咗海城咯，耀興去咗海城做。細個嗰陣時，咁啊幾廿年。
講下，不過你唔可能唔記得我啦。講下如果係咁咪就係咯，如果係6隻腳趾嘅個腳趾公同孖腳趾公咁就有時同名同姓，但係我覺得個樣好似佢哋。嗰陣時我同佢一齊喺西貢做，我出到去尖沙咀。如果佢係孖腳趾公嘅就係、吳君如嗰個最好笑嘅，同人講我係男朋友，我爭俾人打。不過而家唔夠我打，因為咧你學過功夫嘅，始終打贏唔識功夫嘅人。我一手翹住佢手，一腳一撳佢，趴佢一腳落地下。但係嗰條友咧好奇怪喎，而家咪興咗淘寶買嘢嘅喺大埔，我認到佢，但係佢認唔到我。佢開咗一間咧嗰啲淘寶嗰啲自提點啊，我係認到佢。不過佢係同我同姓嘅，不過我唔同佢打招呼啦，但係佢唔認得我。即係佢當時嗰陣時做包裝，佢做包裝做咗包頭。但係當時咧就中意吳君如啊嘛，吳君如間嗰時去工廠，咁就嗰個老闆咧就應該同佢係親戚嚟嘅，佢又同我講呢個老闆係佢姐夫。嗰陣時個老闆對我幾好嘅，我中意打乒乓波，佢即刻買乒乓球俾我打。嗰陣時唔知係拍緊戲咁定，我可能俾人過咗棟。嗰陣時劉南光係導演嘅，劉南光都喺度，我識劉南光表弟。跟住佢個表弟同我講，就係因為吳君如同人講我係佢男朋友，所以我爭啲俾人打。嗰條友想追佢嘛，佢揾我過橋。但嗰啲曾華倩啊、劉嘉玲啊都有上嚟喺嗰度喺工廠嗰度。當時，但係佢哋而家唔記得我啦。如果我係有米嘅唔同啦。如果吳君如佢講翻起，我可能就係知道少少咧。但係當時應該揾我過橋嘅，同人講話我係佢男朋友，我爭啲俾人打。如果佢聽到呢個片段，佢諗翻起喺荔枝角嗰間製衣廠，嗰個寶麗製衣廠，嗰度佢同人哋講我係佢男朋友，佢嗰陣時都唔係杜德偉，佢同人哋講我係佢男朋友，我都唔知啊，我爭啲俾人打。嗰陣時係劉南光表弟同我講啊，劉南光表弟叫阿發啊嘛，劉乜發啦，講翻俾我聽，我先知道啫，唔係無端端人想打我。嗰陣時係劉南光係導演嚟㗎嘛，佢嗰陣時應該就拍緊做緊喺無線學緊做戲，佢三個嚟㗎嘛，曾華倩、劉嘉玲、吳君如。咁我當時個老闆，我唔知佢係拍戲定乜啦。佢話個老細咧就係佢姐夫嚟嘅，個老細姓陳嘅嗰陣時。後生嗰陣時都幾靚仔嘅，可能俾人過咗棟啦。如果佢而家睇翻佢有冇覺得當時同人講我係男朋友？可能佢而家諗翻起會唔會記得？佢曾華倩細個嗰陣時喺的士高度嗌我介紹佢拍戲，好笑。唔記得啊佢哋。我飲咗酒先講下，傾下偈。因為我成世人都好奇怪，其實我阿媽咧啲同學係明星嚟㗎，不過係大陸明星，珠江電影公司嘅明星，大陸好奇怪。嚟到香港咧又係就嗰啲明星，嚟一個禮拜電視台打電話嚟叫我去電視台，我都唔知點解。點解我冇做戲啊？咁啊，當時有個導演咧，佢兩公婆都做戲咁，佢同我講：佢話捧紅你咧唔係好難，但係你可唔可以接受俾人哋坐巴士平頭品足咧？咁我阿媽咧，但係當時嗰陣時咧做戲揾唔到錢㗎嘛，有名無利㗎嘛嗰陣時，唔同而家有名有利㗎嘛。嗰陣做戲冇錢嘅，空心老官。咁我阿媽咧就叫我唔好做。
叫我媽唔好做，叫我唔好做，我先冇做啫嘛。其實我玩過好多出茄喱啡嘅嗰陣時都。咁嗰個佢老公係導演嚟嘅，但佢兩公婆後就嚟香港㗎啦。但係而家都仲有做戲嘅，佢老婆。咁佢又同我講：寶紅你唔係好難嘅，你可唔可以俾人平頭品足？因為當時做戲係冇錢嘅，好少錢，得1000幾百蚊個月，好少錢。咁我媽叫我唔好做。當時電視台仲有打電話俾我去咗工廠度做緊嘢，咁我老表咧就做緊包頭㗎嘛。嗰個老細咧好奇怪，個老細以前係67暴動嗰個老細個仔嚟嘅，佢開咗製衣廠，嗰個塑膠廠去暴動㗎嘛。嗰陣時嗰度好多塊料，好多啲左仔嘅左㗎，咁佢又嗰啲左仔好中意我喎。咁因為我阿爺係東江遊擊隊創辦人嚟㗎嘛，我老豆都係東江遊擊隊少貴隊隊長嚟㗎。咁我好多人報料俾我聽㗎喎。嗰陣時個老細咧就同我老表係同學嘅，咁佢俾個包頭我老表做嘅，咁我先知道啫嘛。其實佢5萬蚊起家嘅，後尾成棟工廠大廈差唔多買咗晒。佢老豆就係、總之1967年暴動咧，就係、嗰個老細個老豆嗰間工廠工潮開始嘅。跟住嗰啲左仔嗰陣時，咁佢知道我嗰陣細個時候，唔知點解佢知道我咧。我爺係東江遊擊隊創辦人，但係好多人以為曾生，其實曾生係我爺警衛嚟嘅啫嘛。但係我爺就死得早啊嘛。其實阿曾生結婚嗰陣時咪就我爺掩護佢嘅時候咁中槍咁啊，瀨嘢啊嘛，輕咗啦。其實我爺先係創辦人嚟啊嘛，但係好多人以為曾生，其實我爺先係啊嘛。我爺先係東江遊擊隊創辦人啊嘛。而家改咗叫東江中隊，香港又有廖承志啊嘛。其實我爺先係啊嘛，啲人好多人唔知嘅，以為係阿曾生嗰啲先係啊嘛。咁我曾生同埋嗰個阿吉叔，周吉，阿周吉做咗保安院院長啊，阿曾生嗰陣時又做咗海軍副司令啦，後尾又做咗廣東省長啊。其實佢係我爺警衛嚟啊嘛，但係好多人唔知啊。你好多人係淨係知道一啲唔知一啲嘅啫嘛。咁嗰陣時阿吉叔做保安院院長，佢又做咗廣東省省長。其實佢兩個都係我爺警衛。咁我嚟咗香港嘅時候，咁你以前香港新華社社長都係東江遊擊隊嚟㗎嘛，東江遊擊隊人嚟㗎嘛。嗰陣時，咁好多啲人講啲嘢俾我聽嘅，講啲古仔俾我聽嘅。我細個嗰陣時，咁我細個就冇去做戲啦。如果我走去做戲，可能紅咗都唔定啦。其實我樣都唔差，不過咁我媽就講話，唔好做啦。咁我冇做咯。我聽我媽講，我冇做。其實我媽好多同學係明星嚟。飲咗啤酒同你哋講下嘢嚇，飲咗酒個樣好明顯咗，咪個樣變咗啊！係嘛，個樣現咗出嚟啊！飲咗酒之後，係嘛？其實我哋係咪有啲唔同咧？其實我外表咧就，其實我係貴人嚟嘅。我哋屋企咧，以前搞革命嘅時候咧，出錢出力嘅。其實我哋以前係未解放都係成個廣東都係我哋祖宗講嘅。成個廣東，我伯父都係做船廠老闆嚟嘅，後尾捐咗出嚟嘅。我姑姐都出過本書㗎，《星星之火》。中國做船廠咪就我伯父捐出嚟咯。啱啱解放嘅時候，我伯父咪就係中國航運局局長。我老豆17歲就做地長。我爺係東江遊擊隊創辦人㗎嘛，好多人唔知㗎嘛，以為曾生係。其實曾生之後改咗叫東江中隊㗎嘛。佢哋唔知道真相啊嘛！我爺嗰陣時，佢結婚嗰陣時咁啊，俾人出賣咁啊，俾日本仔包圍咁。我爺咁啊中槍
走咗啊嘛。其實佢係我爺警衛嚟噶嘛，曾生同阿周吉。阿曾生啊做咗廣東省長啦，阿周吉就做咗保安院院長啦。佢兩個都係我爺警衛嚟噶嘛。呢個真相好少人知。其實有時啲人呢，喺灣仔碼頭嗰陣時，30幾40年前咧，嗰啲阿牛嗰啲成班嗰啲咪就講嗰啲東江咩事，我哋其實走去同佢打招呼，佢都唔知道我係邊個嚟㗎。其實佢用緊我爺嘅招牌，但係佢哋覺得係曾生先係㗎嘛。其實曾生係我爺警衛嚟㗎嘛。曾生同阿周吉都係我爺警衛㗎嘛。佢哋唔知㗎嘛，但係知道真相嘅人好少咯。但我哋好少講。但我初嚟香港嘅時候，好多老人家都知，但佢哋都係嗰啲東江遊擊隊嗰啲老人啦。我去過斬竹灣啦，好似坪洲啊嗰啲都有東江遊擊隊嗰啲基地㗎，即係好似牛池灣啊、林村啊，嗰啲地方都有。香港都係東江遊擊隊個基地啊嘛。香港叫做港九獨立大隊啊嘛。記得廖承志以前都係我阿爺嗰陣時創辦，去跟我阿爺嗰啲嘅啫嘛。我阿爺早走啊嘛，未解放就走咗啦嘛。啲人唔知，不過我就咁講下啫。我以前香港未回歸嘅時候，我成日講嘅。我有啲朋友，唉唔好講啊，唔好講。但係嗰時人唔敢講嘅，好似林村嗰啲人都唔敢攞出嚟講嘅，即係啲人唔敢講嘅。但係我細個嗰陣時，我成日講嘅，啲人好講啊，好講啊，大家人好驚㗎嘛。當時嗰個時候嘅社會啊，如果你做政府工嘅人咧，如果你走去國貨公司買嘢，俾人報串啊，會炒魷魚嘅，嗰啲事啊。我都喺國貨公司做過嘢，我喺華潤做過，但係人哋都唔知道我個底細，我係走去做過華潤做過嘅。咁啲人講俾我聽咯。當時如果啲人呢，啲做政府工人喺香港做警察啊、政府工嘅人，如果你走去國貨公司買嘢呢，俾人報串咧，會炒魷魚嘅。佢哋係唔會去嗰啲地方買嘢，好似好簡單啫嘛。你華潤嗰啲貨品呢，同百佳嘅維康啲嘢一樣㗎。但係啲人點解唔會去維康？點解去維康去百佳唔去華潤呢？因為華潤係大陸㗎嘛。咁啲人唔去買㗎嘛。一去做政府工人呢，如果去華潤嗰度買嘢呢，俾人報串啊，或者影到相啊，會炒魷魚嘅。如果當時嗰陣時，如果華潤俾人打劫咧，報警咧，啲警察都唔會去嘅，好笑嘅。如果你華潤入邊如果有賊人，而家匿咗喺華潤咧，啲警察係唔會入去華潤嘅，好笑。我都喺嗰度做過倉務，但係啲人唔知。嗰陣時華潤咧，我喺嗰度做，華潤最好生意嗰間咧得30幾萬，新蒲崗嗰間咧同廣福道嗰間都30幾萬，其餘嗰得幾萬蚊一間，一日嘅生意啊。但我又識得個朋友喎，佢又喺百佳做喎，百佳一日最少100幾萬啊！百佳嘅生意，大家買嘅嘢一樣喎。百佳一日100幾萬，最少嗰間100幾萬一日。華潤咧最好生意嗰日咧，嗰間咧就新蒲崗嗰間，着陸街，同埋大埔廣福道嗰間執咗啦，而家廣福道嗰間，而家都改咗名啦，都唔係叫華潤。最好生意得30幾萬一間，人哋最差嗰間都100幾萬。點解咧？就因為當時嗰啲如果做政府工嘅人咧，如果你入去國貨公司係會俾人炒魷魚嘅。我都喺佢做過㗎。唉，我啊，人哋係個個都富貴啦，我仲係窮到窿。因為我啊真係屋企啊家族啊出錢搞革命，到我哋下一代咧窮到窿。我老豆17歲就做隊長啦，我老豆小鬼隊隊長嚟㗎嘛，東江遊擊隊小鬼隊隊長。我阿爺係東江遊擊隊創辦人，好多人都唔知。講有時我同啲人打招呼，我話哎呀，跟住我諗住同佢打招呼，啲人同我講，我話我都係東江遊擊隊啲人嚟㗎喎，我阿爺都係東江遊擊隊，我老豆都東江遊擊隊㗎，同佢打招呼。佢驚我走去黐佢哋，各有各做啊！你自己做自己，自己做自己嗰啲。佢驚我黐佢嘅，如果我埋去堆，可能我就人哋知道我身份咧，可能就搶佢風頭唔定。其實真相嘅人好少人知咯。
不過我就飲一杯酒講下。其實而家增生都有個紀念館嘅，喺深圳坪山坑子老坑嗰度有個增生紀念館嘅。咁我哋新橋圍嗰個老屋嗰度咧，個圍村嗰度咧，好多機槍彈殼㗎，打到啊！俾日本仔打到，成個圍村都係機槍窿嚟嘅。就因為佢嗰陣時結婚嘛，咁我爺咪就掩護佢走咯。一去做新郎啊嘛，咁嗰度我爺就嗰次就中咗槍咯，中咗槍走咗咯。我爺先係東江遊擊隊創辦人。啲人成日講嚟講，哎呀，東江遊擊隊嘅起源點樣？咪就係起源咪就係我爺咯。我爺咪就東江遊擊隊創辦人咯。啲人又講到啊東莞啊，唉咁我伯父咧就個紀念碑喺東莞。我伯父叫黃國偉啊嘛。我個名同我伯父調轉嘅嘛，紀念佢嘅嘛。我叫黃偉國，我伯父就叫黃國偉，就因為紀念我伯父嘅，所以改個名叫黃偉國。我伯父咪就係中國造船廠個老闆，跟住又係中國航運局局長咯，解放嗰陣時，中國航運局局長。文革嗰陣時，俾人批鬥死咗啦，腦充血。喺廣州沙面住㗎嘛，沙面全部做都係官嚟㗎嘛住。好多人唔知嘅，我阿爺先係東江遊擊隊創辦人咯。呢個就係真相啊！我老豆係細個啊嘛，係咪？我哋屋企阿爺出錢出成去搞革命。咁我阿爺走嗰陣時，屋企仲有2箱嗰啲黃金嘅。嗰啲黃金咧就好似穿山甲片咁樣嘅，啲穿山甲嗰啲鱗片係點樣㗎？咪就打到呢個佛咁咯，金佛咁樣，嗰啲全部一片片嘅。咁啊，擠喺屋企個地牢嗰度俾人偷晒。我爺死咗，我老豆細個啊嘛。我老豆呢個鎖骨呢度咧中咗刺刀㗎，俾日本仔捅咗刺刀㗎。細個嗰陣時，咁我老豆咧就喺嗰個窗門嗰度裝嗰啲日本仔嘛。啲日本仔就喺個窗門度攞個刺刀懟落去，一懟個刺刀插咗落我老豆呢度，一刺刀插落個呢度個鎖骨呢度。我老豆係細個小鬼隊啊嘛，即係情報組啊嘛，收情報。我老豆17歲就下放到去農場做隊長啦，細個嘅時候都小鬼隊小隊長。呢啲真嘅，所以我係講下啫嘛，不過好多人都唔知嘅。我阿爺有證書。每一年建軍節咁有啲餅乾慰問咯，建軍節啊！啲人成日做話建軍節，都冇提到我爺個名啊！建軍節係有，但係建軍以前我細個嘅時候咧，嗰啲軍委最大粒嗰個嚟我屋企拜訪，送啲餅乾，送一盒餅乾俾你食，俾個獎狀你咁啊！光榮之家，俾個革命犧牲證明書，乜都冇啦，係咪？而家啲人就冇啦，以前就有個士兵啊送個餅乾俾你食啊，而家士兵都唔嚟，寄個餅乾俾你食。我哋屋企都好尷尬啊！古時嗰陣時，我哋好似夾心人啊！我仲有一個阿叔公咧，佢係做清朝，我哋祖先係又唔同啊！嗰陣時嘅社會有清朝啊嘛，有國民黨，有共產黨，咩成員都有喺屋企，有清朝個官啦，又有做過，又有嗰陣時搞革命嘅時候，有孫中山嗰邊啲人啦，又有共產黨嗰邊啲人啦，三文治嘅咩人都有。如果呢一個家族裏邊咧，又有清朝嘅人，又有國民黨，又有共產黨，咁你覺得點啊？咩人都有，因為嗰陣時有清朝年代啊嘛。但係嗰陣時咧，有人就已經加入咗阿孫中山嗰度啦，有人加入咗共產黨啊，係咪？
係嗰陣時仲有好多㗎，你嗰陣時東江有一隊未必係㗎嘛，有東江有一隊啦，有百老軍啦，有紅軍啦，係咪？有新四軍啦，新四軍係國民黨啦，係咪？喺廣州嗰啲啦，係咪？咁如果你一家人兄弟多啲，有啲咧就入咗國民黨啦，入咗黃埔軍校啊，考軍官學校咁啊，你有錢嘅咪就考咗軍官啦，係咪？有啲就加入咗共產黨啦，係咪？有啲加入咗百老軍啦，有啲加入咗新四軍啦，有啲加入咗遊擊隊啊，係咪？有好多遊擊隊喎，有紅湖赤衛隊啊，有東江遊擊隊。紅湖赤衛隊咧就嗰個何龍嗰啲啊，係咪？我係只識得嗰個，佢老婆係佢嗰個女人咧係何龍老婆嚟，細個就識得佢。咩人都有，有啲話紅湖赤衛隊咪何龍啊，好多唔同嘅。我啊都屋企啊以前啊都好家族啊祖先都好大嘅。即係我哋係出錢出力嘅，但係到我哋而家代咧，我就係窮到窿咧。不過飲咗酒啊，傾下偈啊，當我飲醉酒。傾下偈啦嚇，講下，飲咗酒發泄下啊。我講人哋唔信㗎，我有啲朋友細個就識嘅，其實發一大身家即係過千億。因為細個時候，我嚟咗香港啊，我嚟香港之前佢仲窮到死嘅，即係佢得幾廿蚊個月，即係廿零蚊個月。但我而家係咁窮，但佢咧就身家過千億，有啲係幾百億做生意，但係有啲啊變咗好高又跌翻去，好慘，冇晒錢。佢又身家幾百億啊，成千億啊，成萬億啊，嗰個細個作嘢，我唔係作嘢係真嘅。我細個啲朋友嚟嘅，但我嚟咗香港嘅，我嚟香港嗰陣時我揾200蚊個月，佢揾幾廿蚊，佢揾20-30蚊個月。有一個我嚟香港之前，佢已經有架的士，後尾佢都曾經好有錢嘅，佢都超過成過千億身家，後尾冇晒，仲大撚我。咁佢都威過啊，但我冇威過，我做生意都唔成功。我係做過好多生意，做過好多次生意都唔成功。而家都仲做緊啦，唔睇兩間鋪頭嚟嘅，冇生意。不過啊，做生意咧就自由啦。我又識得人分享以前去做生意嘅，去賣機器嘅，成10幾年都賣唔到部機器，後尾佢賣咗2部機器，一部700幾萬賣咗俾人哋。跟住嗰位師傅啊，後尾喺德國過嚟教佢印刷機嘅。教個老細講，下次你唔使700萬啊，我100萬賣俾你。嗰條友仔咧就10年發市，一發市係一世嘅，賣咗2部賺咗1000幾萬。印刷機。唉，我啊唔知點解做生意啊好坎坷，全部都失敗。咁啊打工咧〜俾人炒魷魚，真係好慘。做生意冇生意，而家做下抖音啦，但係做抖音都冇咩人睇，冇人睇。不過我照做，我係做 YouTube 啊，唔係做抖音。YouTube 抖音我想做啊，做唔到，我開唔到戶口，登記唔到。去到大陸咧地址，但我有大陸嘅地址，一個唔係我名啊。唔係我寫我名喎，咁我登記唔到，咁我初初想做抖音好多年前啦，後尾做 YouTube，但係而家我開通咗咧，但係都做唔到，而家出唔到個咁嘅嘈喧巴閉，啲人客睇中醫嘅嗰啲，講粗口，唔知點解唔中意講，冇辦法。係咪？
好啦，而家都講咗個幾鐘頭咁啊，飲下啤酒，燒鴨都就嚟食完，係覺得好神氣。不過咁啊，飲咗酒我先同你講下嘢啫。好多人都覺得哇，係咪作嘢啊？我唔係作嘢嘅，係真嘅。我如果唔嚟香港啊，我應該做官嘅。我呢個即係講改革開放咁，當時啲人講改革開放咧，問我嘅，我話要着靚衫，自由。當時啲革命家咧，我全部都識嘅。呢喺廣東嗰大東嗰啲革命家，我全部識嘅。呢個吉叔啊，咁啲全部我細嗰陣時去。點解改革開放喺深圳？其實啊，我都有啲功勞嘅，因為當時佢問我話我要自由，同埋着靚衫。因為我細個時候自己着靚衫俾人剪爛咗，咁有啲人咧就喺香港帶啲衫褲翻去啊嘛，送俾個人，佢唔敢着，送咗俾我。啲牛仔褲有釘啊，剪爛咗，我着又俾人剪爛咗。後尾嗰啲革命家問我：你要乜？我話我要自由咯，同埋着靚衫咯。咁就後尾就中國咧就真係有自由。其實咧我都有啲功勞嘅，當時嗰啲革命家係咁問我嘅，因為我屋企嗰啲真係革命家嚟嘅。而家飲下酒同你哋講下先。我而家其實都係窮到窿嘅，我都係。雖然做咗老細啊，冇生意。而家係飲下啤酒同你哋講下嘢啦，係咪？人呢，最緊要有自由啊嘛。其實我細個時候住喺邊界嘅，深圳邊界，見到好多人偷渡㗎嘛。啲偷渡嗰啲人呢，就成日寫字都係不自由無寧死啊嘛。其實人係要自由啊嘛。係咪？你俾佢走嘅時候，佢又唔走。你就有得走就唔走，冇得走就想走。其實人就係要自由。你俾自由人咧，你俾自由人咧，咁人哋就唔會走嘅。最緊要自由，有自由咧，人哋就唔會走。有自由，個社會就會繁榮。即係我細個係知道晒呢啲嘢。係而家嗰個咧，出唔出講粗口嗰個係做補習社嗰啲，係補習社。最緊要自由，有自由嘅社會就會好㗎啦。我係喺一個社會裏邊，唔同嘅社會走過嚟。我飲咗酒先講下，真係我爺啊，就東亞嘅創辦人啦。所以話齋，最緊要有自由，有自由就人呢，唔怕官唔怕枉啊，最怕管啊！人好多人就假面具啊嘛，假面具你忍得幾多？你忍得時唔忍得勢，到你爆發嘅時候，係咪？就黐線啦，係咪？有啲人其實個心黐線嘅。外表佢扮正經扮正常，其實人呢，有自由呢，個社會就永遠都好啊！你俾佢走佢都唔走，咁就而家飲咗酒啊，講下嘢啫。其實我唔係好想講嘢。好啦，食下燒鴨啦。出面嗰個補習佬，補習啊，乜講嘢？
好啦，今日同你哋講到依家啦，個幾鐘頭啦，個半鐘頭啦，講下嘢啦，好啦，拜拜，好啦，拜拜。